大家好，我係 J Ming，今日成功喺玩具反斗城買到一盒原價嘅噴火龍超級進化，我哋事不宜遲，立即開箱。好難開。呢個一盒30包嘅噴火龍，當然大獎就係噴火龍啦。新鮮滾熱辣嘅噴火龍。OK， 我哋攞晒出嚟先。唔錯，有啲重量。第一包，夢妖魔天蠍。呢隻似係嗰隻狗仔係咪咧？其實今次啲 AR 卡都幾靚嘅，我想中波加慢。呢隻尋找朋友，呢張其實都唔錯。從對手選中呢隻都幾 Q， 唔錯。第一張就中咗，一張 AR 係一個好嘅開始。第二包，我哋決定搞剪。夢鳥黑眼腳，含咗啊！呢包。呢包有啲重量，感覺應該唔錯。火恐龍，含咗。神聖護符，OK。抽埋小火龍喎，見到有張閃啊！哇，水軍呢張都唔錯，呢張水軍都靚嘅。呢包都有啲重量喎。白海獅又係天蠍，長尾怪獸，含咗。喂，呢包真係有啲重量，呢包應該有啲機會。豆色色，波加曼
唉，垃圾。喂，呢包都有啲重。混樂，喂，見到有啲嘢啦。波王子，哦 SR 嘅落地冇 EX，呢隻就唉，唔係好咁鍾意。喂，沙漠蜻蜓啊！呢隻好似好少見咁，都唔錯嘅。今次好似有奇異種子，都係我幾想要嘅。半丁有你啦，喂，呢隻都靚喎，雙尾怪啊！屌，雙尾怪手，呢隻都係我鍾意嘅 AR 卡嚟啊！將兩個寶可夢能量越好，唔錯，呢張都幾靚嘅，呢張都滿意。小剛啊，睇下有冇機會抽到佢嘅全人物圖嘅小剛。剪得唔係咁好。暴徒牛，唉，廢嘅，大惡霸廢嘅，青銅座，唉，最唔想就抽到呢張全圖嘅吹火人，吹到決定免費送出畀我嘅觀眾啊！走路草長毛豬，喂，睇到少少，呢張算好似係花舞鳥 EX 都靚嘅呢張，但係真係咁我冇機會做到噴火龍啦係嘛？好似出咗一張 SAR 就唔會再出噶咯。頂，呢張係普通版 EX 唔係 SAR 嗰張 EX。呢張還好啦，唔係最想要中嗰張。唉，都靚嘅，但係唉，唔係最想要中嗰一張啊！嘆小智、小山豬、混樂、火焰鳥，呢個火焰鳥都唔錯。高溫燃燒係 OK 鹹嘅呢包。喂，呢包好似有啲重量喎。火紅不斗翁，逐電旋風妖精，唉，畀張 AR 嚟睇下好唔好啊？
唉，含咗。含咗。又係你嘆小字，唉，呢個一攞出嚟已經見到全白卡啊！係啊，唉。含咗，呢個新啲好似番士蛇，得返唔係好多包嘅。究竟我嘅第一張 SAR 會係咩咧？咦？呢個好似有閃，嚟啊！喂，似係噴火龍喎，噴火龍 yes。好嘅，雖然唔係中咗最勁嗰樣噴火龍，但係都中咗其中一張噴火龍都滿意嘅。唔錯。但係呢張噴火龍好似有啲條邊好似好大細邊嘅喎。唔錯，都好嘅。最想係中到呢一張嘅SAR。喂，似係有閃卡喎。巴土士缽，not bad，唔錯。喂，中咗波加曼啦！真係中咗波加曼啦！哇，好靚啊！呢張波加，呢張波加曼係我應該會畀錢去買嘅一張卡。卡放都唔錯嘅。白邊都冇乜，呢度有少少痕。哇！但係都開心，呢張係我其中一張最想要嘅 AR 卡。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嗱，得返10包度啊！究竟我哋嘅第一張 SAR 會係咩咧？唔好人物卡就即係唔好係噴火佬，我就覺得 OK 嘅。唔好噴火佬同埋嗰張閃電嗰張嘢咯。唉，含喺呢度。月骨的一步棋，
喂，依度見到有啲閃啊！焰火能量，唉，我其實麻麻地道具卡。喂，呢班有啲聚手。火恐龍，唉，喂，見到有啲閃啊！來電王。咦，又係你啊！雙尾怪獸啊！今日同馬騮仔好有緣分。含啊！一攞上去嗰個手感已經知道含咗。喂，點解唔攞？依包好似有啲料到啊！超大冰淇淋，波加唔通我嘅噴火龍就喺依最後3包手上啦。但係 EX 好似有啲少喎。呢隻，唉，小乾，最後2包啊！唔通 last pack magic？定係我啲配率其實已經最靚嗰啲其實開晒出嚟㗎啦。呢張唔係最靚嗰張嚟㗎嘛？呢張 SR 嚟啫喎，唔係一定有一包 SAR。What the fuck？ 唉，咁好似收咗皮喎。呢一包應該係含咗㗎咯。喂，呢隻係 EX。唉，含咗，抽唔到最想要嗰一張卡。